好啦，大家晚上好啊！終於放監啦！放監嘅話，梗係可以有新菜式玩啦。喂，大佬真係悶鬼死我啊！足足七日啦，食雪櫃嘅嘢啊，搞到我真係冇辦法。食粥都食到我鞋口啊！食咗3日啊！咁啊，今日咧一放監第一日，哇！即刻走落去街市睇下有咩賣先。食得太過寡啦，太過淡啦，所以今日咧我哋整啲重口味嘅呢個菜式同大家分享下咁係乜嘢咧？咁咧就係順德焗魚頭咁啊焗大魚頭啊！嗱，咁啊首先咧我哋就買咗個魚頭啦。咁咧嗱呢個魚頭咧咁啊大家睇下啦。咁係即係我叫佢啦，叫老闆咧就1開4啦。通常咧炆魚頭就係咁上下噶啦，都係咁樣切法嘅咁啊嗱，我而家首先咧我就要處理咗佢。第一件事做咩啊？梗係除腥啦，順德喎，梗係順德嘅乜嘢啊？最耍家嘅除腥嘅方法係點做啊？記唔記得啊？大家哇真係開心啊！真係入放監啊！嗱，跟住然之後放啲鹽啦，鹽多少少唔怕嘅，因為我哋求其揦佢嘅啫。OK。跟住然之後咧就係呢個胡椒粉啦或者係胡椒碎啦 OK。跟住然之後咧就落燒酒啦。嗱，攞呢3樣嘢咁樣我哋咁咧就可以係將嗰個魚腥咧就減到最低㗎啦 OK。嗱，咁我哋稍為係撈一撈佢啦。嗱，咁咧咁樣整咗之後咧，啲魚頭咧，我可以同大家講嗱，大家都知道啦。我唔知道大家有冇食過魚雲啊？呢個隻位咧係好鬼腥嘅，但係咧我可以同大家講咧，只要用我呢個順德除腥法，真係順德啊呢次咁啊順德除腥法再加埋呢個係即係順德嘅一個秘製嘅一個，其實都唔算係秘製，總之係醬汁啦。咁就順德焗魚雲焗大魚頭。好啦，嗱咁我稍為擺開啲嘢先啦，醃幾分鐘。記住呢個除腥法咧唔可以超過5分鐘。如果5分鐘咧，佢就開始入味嘅。一入味嘅話咧，佢就會完全打亂晒咧嗰啲魚嘅鮮甜味。OK， 好啦，嗱咁啊介紹下啲材料先。咁啊首先，魚雲咧焗魚雲就一定要薑葱嘅，走不了咁我大量啦 OK 跟住然之後呢陣間我嚟起鑊噶啦。咁然之後咧一個魚雲咧其實就冇咩見食嘅，咁所以咧想佢見食啲咧，放啲豆卜啦我嚟吸汁啦 OK。好啦，嗱跟住然之後咧，咁咧單純地咧好多專業廚房都會咁做嘅。如果係單純地就咁炆魚頭嘅話咧，其實咧佢就嗰個味蕾咧就唔夠，嗰個感覺唔夠豐富嘅。咁所以咧，通常佢哋會落咩咧？落啲冬菇絲落啲肉絲尤其是係肥豬肉咁但係我屋企冇啊嘛。咁我之前隔離嘅時候撈定好多肉碎喺度煲粥啊嘛。咁所以咧我就放咗大概呢度大概2-3兩到啦嘅半肥瘦豬肉撈好咗噶啦。咁啊攞嚟咩嘢咧？增味嘅 OK 咁啊基本上材料就係呢幾樣嘢啦。好啦，嗱跟住然之後呢個魚介紹完之後，呢個魚就得咯喎。咁咧我就倒落去，而家馬上清洗馬上沖。嗱咁咧魚咧沖洗佢係唔怕嘅，大家要記住大家要即係要佢乾淨咧，其實咧就沖洗下佢咧就會比較即係快捷妥當啦。好嗱，咁求其沖一沖洗佢就得噶啦 OK。嗱咁呢個魚頭咧而家咁樣咧除完腥之後咧，基本上就一啲都唔腥噶啦好啦，嗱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做一個動作咯喎，想佢更加唔腥咧，梗係要抹翻乾佢啦。同佢即係同 BB 沖完涼，我哋都要抹翻乾佢啊嘛，係咪咁抹翻乾佢咧，咁變咗咧，佢依喺表面嗰啲即係嗰啲腥水咧，佢都會係即係減到係最低嘅程度嘅。咁咧
呢啲魚雲咧，你真係想佢腥都難啊 ，OK？ 嗱，咁啊，弱略啦，抹乾佢啦，盡量啦，咁就 OK 噶啦。好啦，嗱，咁咧跟住然之後咧，我哋落幾片嘅薑片，啊，咁啊喺呢度落啦 ，OK？ 幾片嘅薑片一樣啦。咁咧就我哋要落乜嘢咧？梗係要落麵豉醬啦。嗱，呢個又係啦，咁咧我就係用呢個咧就係甜麵豉啊，香港嘅又係香港製造啊。咁啊落2羹啦，2茶匙啦，2大茶匙啦 ，OK。跟住然之後咧落呢個沙茶醬。哇！大家等等啊，因為有少少油啊。咁啊嗱，我而家咧就基本上就快測就冇事噶啦。不過咧今晚黑唔知係咪今日熱嗰頭啊，有少少鼻水，輕輕嘅啫。呢啲係後遺症正常啊。好嗱，跟住然之後咧就落2羹嘅沙茶醬啦。咁啊，如果你想重味啲嘅話，3羹都唔怕。好，搞掂，食碗麵。跟住我擺翻好啲。好嗱，跟住然之後咧，就落呢個係麻油啦。跟住然之後咧，就落燒酒啦。跟住然之後咧，就落少少胡椒碎啦。嗱，咁就夠噶啦，夠味噶啦，唔使唔使話太過多嘢嘅 ，OK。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大家等等啊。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撈勻佢啦。啊，好香啊！嗱，咁因為咧，我唔係我唔係斬碎佢啊，咁所以咧撈起上身咧就唔係好方便嘅。但係大家咧記住咧，最緊要咧就係我哋將佢嗰啲味咧係染勻晒佢全身就 OK 噶啦。嗱。咁啊，大家見到嘅，因為我又冇俾水啦，又冇俾成啦，咁所以咧，其實佢都好快乾嘅。佢最主要嗰啲水咧，都係乜嘢啊？就係嗰啲嗰啲酒啊。嗱，咁啊，俾大家睇下。咁咧，佢有呢啲位咧，佢未必咧就係醃得好均勻嘅。咁我哋咧就盡量啦嚇撈勻佢啦，俾佢掂下嗰啲汁啦。因為我而家咧，我冇將佢嗰個，將佢嗰個魚雲啊斬碎啊，咁所以撈起身咧就冇咁好嘅。咁大家要記住啊，咁啊總之見縫插針啦，見到邊度冇嘅就嗱，好似我咁捽嗰啲醬啊，因為嗰啲醬沉晒底啊嘛 ，OK 啊。咁啊，大家都要小心喎。雖然魚雲咧都冇咩刺啊，但係咧都要小心。啊，會慘親隻手。OK， 嗱，搞掂啦。嗱，咁啊撈好噶啦。咁咧，等陣間咧，我下一個 shot 咧，咁我就同大家去分享點樣煎，點樣去起鑊啦。OK，咁啊下一個 shot 見啊。嗱，好啦，大家咁咧就先頭大家見到我點樣撈嗰啲魚頭啦，係咪？咁咧而家咧我就開始起鑊去煎魚頭啊。嗱。咁咧順德焗魚大魚頭咧，佢嗰個特色咧就係滑嘅，咁所以咧等陣間我哋煎嘅時候，只需要煎到佢表面嗰啲醬咧甘香就 OK 噶啦，就唔需要煎得佢好燶噶嚇。
咁啊，大家都見到啦，咁我而家咧就受我老婆廿幾30年嘅訓練，一路煮就一路抹。呢啲係家廚會心微笑，係咪啊？係啊，即係我哋男人咧煮飯咧就好似打仗咁啊，打完即係炒完一個餸，好似核子戰現場咁啊嘛。咁咧跟住然之後一俾老婆一瞄到，喂，死佬你又咁污糟！跟住冇辦法啦，咁所以咧就一邊炒就一邊即係一邊抹。OK， 嗱好啦，咁啊而家背口訣喎，大火燒鑊見煙落油，跟住落油再見煙咧，我哋先至係落料去煎啊！嗱咁咧呢個咧我哋先係啷勻啲油嘅啦嗱。煎呢個魚頭，因為佢本身有醬啊，所以咧多少少油唔怕嘅。最多你用完之後咧，你倒咗佢嘅啫。OK， 跟住然之後閂翻佢嘅細火啦，向呢個左手邊閂啦。OK， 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掟個魚頭落去啦。哇，好難呢個咩喎？因為咧，嗱咁咧呢啲醬咧就留翻佢，呢啲醬留翻佢，等陣間我嚟調味用嘅 ，OK。嗱一樣啦，無論任何嘅情況咧，嗰啲魚頭咧，即係嗰啲落料去煎咧，第一下時間咧唔好多手，唔好喐佢 ，OK。好啦，跟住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開翻大火。嗱，我呢個咧煎魚頭咧就要好快手嘅 ，OK。嗱，大家見到嘅，我而家咧一煎佢咧，就基本上咧就好快，即係約略輕輕煎一煎佢表面有少少即係焦香就 OK 噶啦，唔使煎熟，唔使剩啊，唔使上鑊蓋，乜都唔使。嗱，而家咧我開翻大個火。而家咧，我最主要咧就係令到佢咧表面全部都有種焦香感嘅啫，就唔需要咧係煎熟佢。記住啊，因為呢個順德即係順德焗魚頭咧，係食佢嘅滑同香嘅啫。OK， 好嗱，得啦，係咪好快啊？係啊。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開始咧就落薑啦。嗱，先落咗薑爆先啊，等啲薑出晒味咧，我哋先至係，即係我哋先至係咩啊？我哋先至係再落嗰啲葱啊。OK， 記住啊，因為咧嗰啲葱係唔受火嘅。嗱，我都唔小心掟咗一條葱落去，呢條葱攞翻佢先 ，OK。好啦，嗱，先爆香咗呢個薑啦，跟住然之後咧，嗱聞到有薑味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將呢個肉碎掟落去啦！嗱，呢個肉碎咧要炒到佢甘香啊，咁樣咧先至可以突顯到佢嗰個味道出嚟嘅。OK， 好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係將呢個蔥白掟埋落去啦。
嗱，而家咧開始咧，我哋係聞到嗰啲薑葱嘅香味啊！嗱，咁我俾大家睇下個魚頭，嗱，輕輕咁樣煎一煎燶佢嘅啫 ，OK， 唔係要佢熟㗎嚇。好啦，嗱，而家呢個時候咧，啲肉碎咧都炒到好甘香啦，跟住然之後咧，啊，我哋就可以係放呢個魚雲落去啦。好，跟住然之後咧，呢個時候梗係要讚手啦。咁樣咧，稍為引一引火啊，燒一燒佢個表面。好，跟住然之後咧就掟埋呢個係呢個豆泡落去，咁啊擺四方八面啦 ，OK。好啦，嗱，呢個時候就攞翻呢個原本撈魚嗰啲汁，大概放100 ml 嘅水，100 ml 都唔夠啊，放夠佢200啦。即係呢個就要臨場，有好多時候咧，我哋要睇下嗰個時間嘅 ，OK。睇下佢嗰個水嗰個去到嗰個程度嘅，嗱，咁啊啱啱好浸住嗰啲豆泡咧，等陣間嗰啲豆泡咧就開始係吸水嘅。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係冚落蓋啦，啊，跟住然之後俾佢3分鐘到嘅時間啦 ，OK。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做另外一件事咯喎，就係要係打芡咯喎，啊又唔記得咗呢個生粉啊，咁啊唯有咁樣啦，嚇唔記得咗上返啲生粉啊，大概咧就俾1到2茶匙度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輕輕落少少鹽啦，大概1/3茶匙啦。跟住然之後糖咧就可以係1茶匙啦。跟住然之後生抽啦，大概係1.5茶匙度啦。跟住老抽啦，老抽半茶匙度啦嚇，上少少色啊。跟住然之後蠔油咧就1茶匙度。好啦，嗱咁啊，基本上呢個醬汁就係咁啦，跟住然之後溝翻稀佢啦。嗱就咁樣 ，OK。嗱等陣間咧夠鐘嘅時候咧，我哋就睇下個結果如何咯喎 ，OK。啊，而家熄機，唔阻大家時間啦嚇。好啦，嗱大家咁啊，鐘響啦，3分鐘過咗去啦，咁啊睇下個結果啊。啲水差唔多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將呢個醬汁咧就攪勻啦，呢個芡啦。倒晒落去啊！好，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將所有嘅葱倒全部掟晒佢落去，咁啊留翻幾條等間我嚟影相嘅。跟住仲有，大家如果中意食芫茜嘅話，全部掟落去，咁啊又留翻2、3條啊！我嚟做咩咧？我嚟等間嚇裝飾用嘅。好嗱，咁啊焗一焗佢。
咁啊，焗一焗佢咧，咁就搞掂㗎啦。係咪好簡單啊？係咪啊？話好香啊！我雖然而家咧啱啱大病初愈咧，我個嗅覺有少少問題㗎，大家都知道個原因㗎啦。即係傷風感冒實係咁嘅。好嘅，嗱，全部搞掂，快靚正啊！好，搞掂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起鑊咯喎。我首先咧就要剷翻個魚頭出嚟先。嗱，大家睇到嘅嗰啲魚頭咧，而家係咪好滑啊？係啊！我哋咧食呢個順德，即係順德呢個係焗魚頭咧，我哋就係要食佢嘅，即係要食佢嗰個軟滑啊。OK。跟住然之後，我哋將所有嘅葱啊、豆卜啊，全部擺上面啊。咁啲汁咧就可以滲翻落嗰啲魚頭嗰度㗎啦。哎呀！嗱，我撥一撥佢，等大家睇到嗰個魚頭啊！即係如果大家咧中意食呢個係芫茜嘅咧，放多少少都唔怕嘅。OK。呢個我點樣可以整翻佢出嚟咧？見到個魚頭啦，最緊要見到個魚頭啊！如果唔係，大家都唔知道呢兜嘢係咩嚟嘅。OK， 係好嗱，咁啊，而家咧就可以做個總結啦。嗱，咁其實咧就順德焗大魚頭咧就唔係好困難嘅，同一般我哋見到嘅譬如話砂鍋焗魚頭啊，或者係呢個紅燒魚頭咧，最大嘅分別係乜嘢咧？佢最大嘅分別咧就個口感係比較滑嘅。OK， 其實佢同蒸嘅差唔多嘅啫嚇，咁所以咧我哋咧喺煎嘅過程當中咧係好快手嘅，大家都見到我略略咧，佢有啲微微嘅焦香咧，我就要即刻要拎起㗎啦。如果唔係嘅話咧，就煎到佢乾晒身咧，就唔係嗰回事㗎啦。OK， 得唔得？嗱，呢個咧就係第一點啦。咁第二點咧就係順德呢個係焗大魚頭，咁佢個特色咧就係用麵豉同埋沙茶醬去撈佢嘅。OK，咁點解大家會問？咁既然係咁嘅話，不如你直接打好啲醬，跟住然之後攞落去焗唔得咩？嗱，咁樣咧，嗰啲變相咧就話佢嗰啲味咧就唔夠均勻同唔夠入味嘅。OK， 咁而且咧，我係要輕輕煎一煎佢。點解我要煎一煎佢係有嗰個微微嘅焦香感咧？個原因其實就好簡單啫。如果大家聽得我多都知啦，梗係要佢個焦糖化啦，係咪啊？佢只有咗焦糖化之後，你想佢唔好味都難啦。大凡用重醬咧，即係用醬料去做嘅呢個菜式嘅話咧，你只要有焦糖化呢個現象嘅話，你好難唔好食嘅。OK， 得唔得？好啦，咁咧就大家如果咧即係想佢嗰個味咧就即係順和一啲，咁我哋大家可以加啲咩落去啊？加啲肉碎啊，或者加啲肉絲啊，或者俾少少嘅半肥瘦嘅豬肉落去起鑊爆鑊咁咧。而呢個嗱，我就話啲魚頭咧就唔好煎到佢咁燶喎，唔好煎到佢咁乾喎。但係咧豬肉就要煎到佢夠甘香夠乾喎。點解啊？咁樣佢先至可以發揮到嗰啲肥豬肉嘅醇香出嚟嘅。大家 OK 得唔得？咁所以咧魚頭唔可以煎得佢太燶，唔可以煎得太耐。但係豬肉咧，我哋要炒到佢夠甘香為止。OK 得唔得？嗱，咁我先頭咧，因為我係偷我原本撈好咗嘅豬肉嘅，咁啊有味嘅係咪？咁但係其實咧，
如果要做呢個菜式嘅時候咧，大家譬如話偷一啲肥豬肉出嚟咧，偷一啲半肥瘦出嚟咧，其實完全唔需要醃㗎，就咁生煎落去就得㗎啦。煎到佢好似炸豬油咁啊，仲正添。OK， 得唔得？咁啊，大家都知啦。豬油有咩作用啊？可以除腥㗎嘛，係咪啊？嗱，咁我呢個魚頭除咗係一開始嘅時候嗰個順德嘅除腥大法之外，你再加埋啲肥豬肉落去爆油咧，嗰啲油咧係可以有效咁去抑制嗰啲魚嘅魚腥味。咁你話俾我聽啦，你想呢個呢個餸唔好味都唔得啦，大家話係咪啊？好啦，嗱，跟住然之後咧，如果大家又覺得，咦喂，淨係咁少嘢魚頭好似冇咩嚼頭喎，送唔到飯喎，可以加啲豆泡落去吸埋啲汁，哇正 ！OK， 得唔得？就係咁簡單啦。最後尾中意食芫茜嘅大量芫茜，好似我咁大量嘅葱加落去。嗱，記住葱同芫茜先頭我睇到大家睇到嘅，我係焗到佢半生熟㗎咋，我唔係焗全熟㗎。因為我成日都覺得咧，無論係呢個佐料芫茜啊、葱啊、蒜啊嗰啲之外咧，菜都係一樣嘅。如果你整到佢全熟，其實咧嗰個風味就打咗折扣嘅。OK， 得唔得？好啦，咁啊除咗呢樣嘢之外，大家都知啦，起鑊嘅時候落咩先啊？梗係要落薑先啦。記住喎，千祈唔好落葱頭喎一齊。點解啊？大家記唔記得我講嗰個原因啊？就係因為咧，如果你大家咧落嗰個即係落嗰個葱頭落去爆先嘅話咧，葱頭乾燶咗咧，嗰啲薑都未出夠味嘅。記住啊，大家，所以一定係落咗薑落去炒一炒先，等佢出咗味，先再落嗰呢個葱白落去，再一齊兜。OK， 得唔得？嗱，咁啊，至於打芡嗰度咧，醬汁好簡單嘅啫，半茶匙鹽，1茶匙糖。1茶匙半嘅生抽，1茶匙嘅蠔油，半茶匙嘅老抽，係咁多啦。生粉加水落去，好啦，嗱，先頭我咪有加水嘅，加200 ml 落去，差唔多啦。一個魚頭一份豆泡 ，OK， 好唔好？嗱，咁啊唔阻大家時間啦，好興奮啊，終於有新嘢食啦，喂，足成7、8日啦，OK， 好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呢個菜式啦，係咁啦，去食飯啦，拜拜。